咯。你又識我，你又唔識喎。唔係好大嘅咋，即係闊身啫嘛，佢其實仲細過呢隻，即係佢只不過係闊身啫嘛，即係個長度同呢個差唔多嘅咯，即係只不過係長度。你旁述咧？換屎片，而家先至喺度換屎片，跟住。係咪屙咗臭臭啊？係啊。做咩？想食冷氣啊？係喎。一陣啦。我唔知佢下邊黑黑地係咪正常嘅？而家睇落。正常，冇嘢。沖涼涼洗白白。好似呢條蟲咁咯。係啊。沖涼啦！哇，企喺度添啊！咁大力，咁大力企喺度，嚇？你做咩企喺度啊？咁樣？咩？你好凍啊？係咪啊？啲水唔凍啊？唔凍，啱嘅水。可以再暖啲。凍啊！佢話咦有凍啊，冚住先。阿姨經理手抄咗幾多個啊？冇啊，幾廿個咯。幾廿個啊？阿姨咩盤幾多錢都知。嚇？佢話呢個盤貴，但係唔好用喎。點解？因為窄喎。哦。佢話如果6個月就唔啱用啦。哦。哦，而家細佬坐唔到落去。細佬嗰個平，但係夠闊啊嘛。好闊。120幾蚊。你呢個200幾啊？佢一個套裝。連埋個架。燈啊，咩洗手盤啊。300蚊。有埋個架。有冇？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好睇我，OK。6個月坐喺度沖啦，使乜？唔使抱住沖。坐喺度個籮柚大啊嘛，唔夠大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好多人都換盤㗎呢啲。嚇？乜嘢得啦？咁樣。哦。沖完啦。唔係你嗱，如果換衫係咪冷氣要熄咗佢？熄咗啦。熄啦。有啊，舊時嘅公司仲有一個細細個，冇用過。你知話有啲燃油嗰啲。沖完涼啦，知唔知道？哎呀！個貓仔，貓仔。哎呀！學嘢啦，知。阿媽問咁黑係咪正常？係有啲 BB 會咁，慢慢會。正常嘅。係啊，慢慢會白翻。我整我啊！你頭先食得少啊！而家先嚟下。哇！頭先餵佢喺度喪瞓，中途啊嘛，醒晒。餵咗半邊，跟住點熬都唔醒。洗手池啊，舒服晒啦。餓啦你。咁樣嘅。棉花呢個會唔會有得洗啊？
係得呢隻。咁我哋買呢個啫。你買嗰隻粗啲嘅。我開。開㗎，哎呀，開咗先有先。好，到你一陣啦。係啊，定嘅。擺晒。第一次喎。用你嗰麵包棒得唔得啊？我啲棉花棒。係啊。呢個太幼啦，太幼。得㗎。你咪攞咯。嚇？嘥咗兩支又貴嘅。係啊，呢啲好貴嘅。又貴又唔抵用。你知唔知喺邊啊？反線啊！如果防水嘅話，係啊。我驚唔驚？唔驚，用乾淨噶嘛。係啊。啊呢個好啲係嘛姐？嗯。呢隻舒服，你呢個用好用啲。啲 Uni 又介紹呢隻。係。呢隻舒服嘅嘛，即係貴啲。你夜晚瞓覺前都要同佢洗㗎。你順時針咁樣抹到佢乾為止。哇！順時針啊！唔好得你。唔痛嘅，唔使驚嘅。不過唔舒服啫。不過撩到唔舒服嘅啫，痛就唔痛嘅。你順時針咁樣撩得㗎，撩到佢乾水為止。有發公仔有。俾佢揼嘢。唔該。得啦，小朋友，得啦，係咪啊？哇！哎呀，大聲啊而家。你話好唔啱？而家肚餓啦，沖完涼。係啊，肚死我啊！特登同佢沖完涼食嘢啫嘛。下次沖完涼就有聲食。係啦。係嘅。使咁多？夠啦。打得快。我哋細啲唔啱食。你攞晒細佬啲都夠。得啦，仲有兩下，好冇？得啦，我都生晒陰公。下次。好。哦。